我而家拍攝記錄，你點樣可以救翻隻機？偉哥都要救機啊！下低啊！一掉出無邊波落喺執機。哇！多謝大家造就呢個賽果嚟到我。冇啊！呢個阿麥都想咧。就係因為咁。呢個係教材嚟㗎，救翻上嚟。又唔想你尷尬。零都嚟啊！幫你咪咗佢啦。NY 都掂啊？好問。NY 唔掂好正常喎。坐啊嗰邊。你打咗槍㗎？都係大平原啊！哇！你咁低咁唔得啦！哇！我少你啊！哇！你一早開就不能慢慢講，不能慢。真係好沉。大平原啦，大平原好執啲啊！你當雞啊！我留翻上嚟啊！係啊，冇 fur 冇啊，最慘係。喺度過喎，如果我唔得，我拋低你就走喎。最光嗰度啊！喺散場如果出去走就冇。係呢個位嗰度。哎呀！我嘅頭頸過你。哎呀！到咗下邊。上到，唉，好啲，好小心。再埋翻個位啦，又上。你嗰隻 can 幾嚟㗎？4定8嚟㗎？邊個？你啲煙啊8。打邊啊？件衫。喺我個機袋個褸袋嗰度。繼續揾啦，繼續影住先。有速度啊嘛。冇出字，因為佢完全冇嘅打射。嗰個山頭有冇啊？呢個位上呢位。係啦，又早咗一日啦。又褪早咗一日。哇！就靚呢度啦。呢度都好難去㗎，去到嗰條路嘅尾，跟住上咗人哋個墳地嗰度，然後先上到呢個山。因為都冇地方執。係咪我同你上次執嗰度？我哋上嗰次就喺個邊位呢邊咯。如果佢喺江頭嗰邊就易睇啲咯。你下低行上去。係啊，下低條路菠蘿斜嗰度。應該攀唔到上嚟嘅，可以揾個好嘅地方落去。即係咧下邊嗰塊大草地，即係山口落嗰塊。最多人間屋都唔知啊，嗰度車去到啊嘛。嗱冇屋㗎，我真係。喺塊山路落去。影一影個機主幾鎮定個樣，幾從容不迫。終於可以整架新機翻嚟，又俾人攞。去邊啊？睇下。哇！後邊你有老花睇唔到㗎啦。冇花越嚟越清楚。哎呀！老花大會，你吹一竇你咁後生，你學乜人同我哋講老花啊？嗰個散好嗰度咯。呢個距離未到我上次喺南位落到去彩雲村。都 OK 嘅，呢度唔係話太遠嘅。落到彩雲村。係啊。咁後尾點執唔到翻？後尾我即刻過手俾阿 Eric 幫我救翻上去。哇！南位係山南位平台，嗰度。南位平台。哦，下邊。一路坐到落去，我睇唔到喎。啱啱一過手佢就哇有陣飛沫遞咁彈上嚟。
呢段片有排撈啊 ，YouTube 5分幾鐘啊。好難睇，睇得阿高佬位隻眼咧，真係咁犀利。佢靠感覺，我覺得唔係隻眼。我睇唔到隻機喺邊其實。高佬位隻眼睇到，咁犀利嘅。出唔到機。啊喺度。頭先話如果去後生區啊，真係冇得鬧啊！唔係喺熒光幕睇又可能好啲。都唔係㗎。係喎，上咗啲喎，幾嗰度捱下咧。我咁都睇到喎。係啊，好鬼誇。咦，落去散佬嗰個 landing 嗰度啊？嗱，散佬喺嗰度 landing 咯。係啊，唔簡單，你今次你知佢執咗幾多？咦？係咗。而家就係我真係睇唔到。去緊個傘嗰邊。散佬好驚，點解會有隻機喺嗰度啊？點解你都會落去嘅？搞錯追落嚟。咁裏邊有個人坐喺度。你報告啊！追殺我，殺咗以為。哇！咁樣飛，追住我哋撞。哇！真係好犀利喎，師傅位。我知啊，依家就睇到，但係頭有啲位喎睇唔到。呢個人嚟㗎。佢真係個感覺好犀利。好高啊！睇到。有望遠鏡啊？頂啊！前咗啲啫喎。唔係，你個控都控到嗰度。啲人喺個杆係啊，即係好靚啊又。靚啊靚啊靚啊！爭好遠喎。而家屋嗰度嚟㗎咋，而家喺屋嗰度㗎咋。做咩走咗去人哋樓度？睇個降落傘咧。唔係，睇下佢個嗰度位隻機。屋頂咯喎。做咩拎翻屋企啊？真係諗住翻屋企啊！哇！小心啲撞落人哋啲屋度喎。喺屋頂嚟㗎。好遠㗎嗰度，離開。係嘛？屋頂之後你會咩㗎？你會失速。你仲喺度？咪呢度喺散佬嗰個 landing 位度 land 咗啦。係啊，落散佬嗰度啦飛機。想佢嗰度蒲到過啦。其實好耐啊，有排都未到啊。未到，好遠。好遠。3至幾高啊你哋？你見到個傘咁。係點都要玩翻轉。喂，原來最抵係佢喎，佢玩咗7分幾鐘㗎咯喎。仲要係唔使俾錢。哎呀！冇控啊！喺度，上翻去，上翻去。做咩事啊頭先？冇控㗎啦。仲爭啲少少啫，最好落到平就係。即係頭先抽一抽。仲控制到啊！快再高啲。落翻去散佬嗰度好。睇唔到。喺度。睇到。就靚呢個位啦。唔係啊，佢個控開始喺失控狀態啊，控唔到啊。哦 ，spin 咗落去啦。樹林嚟㗎，有排都未到嗰個草啊。點解咧？因為啱啱喺個間屋。我上年超越咗個球心啊。